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又嚟開箱新顏料啦。今次係 Supervision 嘅 Layered Watercolor Pink Set 嘅分裝版。點解係分裝版而唔係成支買呢？就因為窮同埋無謂，所以呢，今次呢就喺又係某寶度呢，我就買咗個分裝版。咁當然啦，希望係正版啦。咁佢個分裝版呢，我本身以為佢買翻嚟就應該係個盒係黐好咗，但係而家睇到咧，佢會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又額外買多咗一個鐵盒，因為佢下面咧，我見到佢有磁石嘅，咁就可以 stick 喺度，咁就方便啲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快轉咁樣開箱呢啲水彩磚係咩樣啦。啦，咁就終於搣晒佢頭先啲包裝啦。咁佢唔知點解佢嚟到咧，佢呢度織巾咧，佢係有個 number 嘅。咁我就跟住個 number 嚟做翻一個順序啦。咁好明顯呢個分裝咧就係買家自己買完一支之後擠出嚟啦，所以你就會見到有啲就塌咗落去嘅。咁 never mind，咁我哋就可以嚟試下究竟乜嘢係一個分層水彩呢個 layered watercolor 啦。咁當然試水彩就唔少得我哋嘅畫紙啦。我今次而家試緊呢，就會係一個 Winston Hilton 嘅300g 嘅紙。呢個其實我買咗好耐噶啦，咁但係咧一直都冇時間去試，咁就今次試下啦。咁我哋咩係分層水彩咧？咁其實就係話佢自己溝一個顏料嗰陣時咧，佢就會自己有起碼有兩個色啦。咁我喺 Amazon 嗰度見到咧，佢就話咧自己係會有3個顏色走出嚟嘅。咁我就唔 sure 啦。咁我哋要試一試先。咁樣佢分層水彩嘅原理咧，其實就係將好多種唔同重量嘅色粉 mix 埋一齊啦。咁重嘅色粉咧就會向下沉。佢輕嘅咧就會因為佢輕又容易流動啦，咁佢就會走去其他地方度，咁佢就自自然然咧，咁一個畫裏面咧就有幾隻顏色啦。講到好神奇，我哋猜啦。我而家呢個試色方法咧，就係左邊嗰個相對正方形嘅格度啦，就係佢原色游出嚟好濃嗰陣時咧，睇下佢咩色。咁中間啦就係畫咗啲水先啦，然之後咧就滴少少嘅顏料上去，睇下佢自然化成點嘅。咁最尾第三右邊嗰度咧就係睇佢濃度不一嗰陣時咧，佢出嚟嗰個變化，自己畫落去係點嘅。咁而家都睇到啦，其實咧佢乾咗之後咧個變化先睇得好啲嘅。咁有啲水彩磚咧，佢就啲色佢就變化唔係好明顯啦。咁都係要等佢乾咗之後咧先知嘅。咁要試咧，我哋就玩大啲。咁我就有15隻色嘛，我就決定畫15幅畫，睇下畫大畫咧佢會有咩變化。咁我都好驚咧，我自己之後唔記得咗係咩顏色打咩顏色，咁所以咧而家咧就寫翻晒啲 number 先。咁我目前咧覺得其實38號色咧係幾吸引嘅，同埋40號色。咁我嚟緊畫呢啲畫啦，咁我就係隨機見到一啲圖啱嘅，咁我就畫啦。咁我哋就而家目前睇落咧，最左邊咧，佢乾咗之後咧就非常之明顯啦，就係深藍色啦，同埋乾咗之後咧就會走少少紅色出嚟嘅。咁但係相對中間頭先嗰張咧就已經冇咁明顯啦。而家中間綠色呢張咧，因為佢後尾係會有啲橙橙黃黃嘅出嚟，咁我覺得其實畫樹咧呢個係非常之適合啦。咁而家咧都叫畫咗幾張啦，我覺得其實佢呢個咧有時諗唔到用咩顏色嗰陣時咧畫咗上去，佢都幾方便。佢自己咧就會走咗2隻顏色出嚟嘅。
咁當然啦，Amazon 咧佢就話會走3隻顏色出嚟，目前就覺得唔係太明顯，走2隻色出嚟咧，相對明顯啲嘅。咁同埋啦，我覺得呢個水彩啦，佢好多都係藍色同埋紫色，有啲分別就不是非常之大。咁綠色呢個咧真係熒光色嚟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幾特別。如果係做 background 嘅話，應該幾好。咁我油咗個底色落去之後咧，就等佢自己喺後面自由發揮。咁我就做少啲嘢。咁當然呢個係一個比較懶嘅做法，但係我覺得 OK。好似而家見到中間嗰隻貓貓咁啦，唔知係咪淺色啲啦，就黃色。一出嚟咧就見到佢已經係爆嗰啲啡啡地色出嚟。你相對喺右邊咧，佢爆嘅顏色出嚟咧係冇咁明顯嘅。同埋畫呢個水彩啦，我會覺得非常之驚喜嘅，因為你唔畫出嚟咧，你唔會知道佢走啲咩出嚟，有啲咩嘅 pattern 出嚟啦。我覺得呢個感覺上有少少舒壓嘅，等佢慢慢化出嚟，慢慢乾嘅時候。所以如果呢 set 用晒嘅話，我應該真係會買一個管裝嘅顏料。不過我可能就唔會買一 set，我可能會買特別我中意嘅顏色。好啦，到最尾啦，咁俾翻大家做翻一個 summary 先。我自己目前最中意咧就係38同埋40呢2隻色嘅。咁其他嘅你就可以跟翻左邊佢嗰個色號啦，跟住右邊咧就係我嘅製成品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，可以follow 啊、subscribe 啊、留言啊等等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咧就會開箱唔同嘅顏料啦，又或者係做其他唔同嘅教學 sharing 嘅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